交俾你啊！屌你啊！快啲啊！嚟啊！上車上車上車！嚟，我同你定罪，嚟定罪。我知啊，俾人鋪緊咗樓梯啊！不嬲都有啊！屌你定罪，準備過，唔使啦，你做。鬥起佢！嚟鬥得嚇！好。哇！你扮得幾似喎！我啱啱嚟我冇執過。得啦，係你啦。我屌你啊！快啲！啱啊！通常跌完咧就過到㗎啦，我都係咁樣樣啊。得啊！出埋個頭上。唔係。喂！喂！屌啊！點你玩嘢啊？乜撚嘢玩嘢？係你啊！係，係咪呢個？好，上車，上車啊！係啊，過咗個卡先。其實最靚就係呢度，冇去右邊中間嗰板，最靚嘅。但係冇位企腳喎。唔使企啊！你企落嗰搭到啊嘛，我女扶出。佢要過去我推。係啊，快啲！快啲，我女扶出。我想睇你跌車。快啲！好驚！我女扶住啊你啊！去，一嘢去。喂，好，喂，幾撚靚啊！哇！唔走啦！都係好彩你扶住我。係，衝啦！唔使你去啊，一衝就過啦。推落去算啦，唔好聽我講啊。係啊！屌你識條撚咩？搞撚到啲後生冇進步就係你啲撚樣啊！屌你！好痛啊！跌撚過點會知痛啊？哎呀！嗱，錯誤示範，快啲落去啦！最緊近你啊！屌你！喂！行開啦！我幫得啦！屌你！我去做個閘車，我幫住喺房嗰度。你快啲推過嚟！呢度啊，冇推嗰度，推呢度，一定係呢度，推嗰度嘅搞啊！唔得啊！我幫佢探下尾，幫佢探下尾。冇理佢，你聽佢鳩啊！扮撚曬嘢喎，撚咗喺度。我似你嘅咩？係，好，繼續。啊，過啊，過啊！唔係，通常跌呢個。上次我跌有一個唔知邊個跌咗。膽哥好似，唔知係咪膽哥？喂！我傍住咗。係啊，靜啲嚟。傍住咗。啊！上車就過啊！呢一下好驚中，呢下個係啊。唔係啊，啱啊！你頭先喺車度踩住呢度。上咗個頭就過㗎，行個人，係，推過去啊，快住，唔係嘅，整喂，你屌你咩？你講過上過，你一定上到。係咪先？講咁多，我想幫你拉車，係。係咪先？我上去幫你。你唔好講咁多，你屌你咩？你衝上去試下先。衝！阿弟，你唔好走開。阿弟，目標嚟㗎你係。係。佢衝喺呢度啊，阿弟。喂，你唔好行開先得㗎。你個仆雞！你唔係諗住佢會上撚到去啊？你企喺度啱㗎，企喺度影得㗎啦。有啲有幾級跳㗎喎，你
知唔知啊？我邊衝到咁撚高啫？幾級咁樣啊？使撚你講啊？你上你就上啦。嗱，你唔好理我。嗱，你上到幾高，我一定高撚過你。嗱，一句到尾。你唔好撚理。嗱，我上到嗱，高撚過你咧，我再衝。你明唔明？黑色嘢咁啊，物體啊嘛。睇撚住嗰級嘢啊！誒，嗰個邊撚過嚟㗎？嗰個阿謙。阿謙嚟㗎。你啦，幫你偷咗幾撚多雞啊？唔撚啦你！你唔好撚理，我係咪行咗過嚟啊？唉，屌唔撚同你偷，都唔撚都唔撚你啊！偷你咁都得嘅。嗱，你試咗先啦，屌你！你叫佢去吐露港啦！屌你老味，你唔去吐露港冇噶？呢啲我哋低級組玩嘅。屌你老味！唉，一彈撚咗上去，唔行。上咗。係啊，上咗啦！唉，好撚勁啊，冇噶！好，都係俾嗰度成日頂就上唔撚到喎。哇，唔係講笑。冇嘢㗎，俾油又上㗎，你冇撚俾佢嚇親啦。我知。係啊，俾油嘅，不過唔好你會轉彎嘅上到頂。最緊要俾油。嗱，都係實，唉，好嘢，好嘢。嗱，咪就係咁咯，嗱，又係俾嗰個石頂一頂，你又唔敢開油。又係嗰度，唉，好勁，上，哇，好嘢，好嘢，唉，最撚高你啊，唐主今次。呢太硬啦。啊，爆佢啲，高撚過文迪啊，已經。屌你，有乜成日撞落嚿石度？嗱，如果嗰嚿石劈撚開咧，咁就好上啦。就係咁撚嘅，最撚危險就係呢啲嘢。哇！冇開油。喂，唔使落到咁低喎。喂，唔好落嚟，唔好落嚟。喂，得緊油啊！上！屌你咁你唔好縮油啦！佢拉後架車。精神咗喎，起咗啊！把聲，佢扭嗰陣時冇劈過。係咪手友靚咗啊？嗱，呢次高啊，去！我屌！同我一樣，我上次喺嗰度晾緊到我攞油。啊！啲草咧，唔係我話想喂，武哥，同你講嗰個好似唔撚一樣喎。我仲喺度練習緊嘅，我未得㗎。咁好咬地，好咬地喎。